Sony Xperia XA2。所有 Sony 嘅智能手機都有一個特色，就係 Sony 累積咗佢幾十年光學設備嘅知識，成為咗今日獨一無二嘅 Sony 人工智能。呢一個人工智能係專門服務任何光學設備衍生出嚟嘅服務，例如影相、影片。所以 Sony 嘅人工智能具備咗好多優化、美化嘅功能，係其他品牌一定做唔到。例如以呢一部 Xperia XA2 為例，除咗平常嘅超闊廣角鏡去到120度、8個 MP 嘅相機，同時佢加入咗 Smart Amplifier 技術同埋 Sony 嘅 Clear Audio、Clear Bass 嘅技術，令到高低音都特別清晰。同時裡面拍照嘅人，佢哋嘅聲音可以作出微調，令到更加適應一個環境嘅聲音。當然 Sony 佢所有嘅手機都係非常之注重佢哋嘅光學反應，例如呢一部手機亦都係一樣。我哋可以見到一影出嚟，即使係陰影嘅效果地方，依然係非常清晰。